大家好啊，我係 Sammy。呢條片呢就係2021年初拍嘅，嗰陣時呢仲係 Covid 啱啱開始啊，所以都戴住口罩嘅。其實呢條片呢係當時參加咗一個 Virtual Run 嘅活動啦，路線呢就係叫青梅竹馬，聽個名都已經夠特別啦。其實風景都好靚㗎，所以雖然呢個比賽已經過咗啦，近年主辦單位呢都冇再搞呢條路線嘅活動啦，但我覺得呢條路線仍然可以介紹俾大家嘅，因為沿途真係幾多靚景同埋打卡位嘅，大家平時行山諗唔到去邊度的話呢，都可以參考下呢條路線喎。開始前呢都要請大家訂閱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，仲有我嘅 Facebook 同 IG 啦。青梅竹馬係咩呢？青係青蛙石，梅係梅子林，而竹係黃竹山同埋呢一個呢馬係馬鞍山啊，所以叫青梅竹馬咁樣。呢段路線呢就全長14公里，會由馬鞍山嘅大水坑村出發，經過梅子林上黃竹山，然後呢就會同麥理浩徑嘅第4段接合，跟住呢就一路去到昂坪，最後呢就會去揾青蛙石。開頭呢一段路就會一口氣爬升啊，大約500米左右嘅，然後呢就會反覆落山咁樣。難度有幾多？有幾靚呢？有咩景點呢？一陣一齊行一次條路線，大家就知啦。Covid 嘅時候呢，因為限聚冇得搞實體活動，所以好多跑步、行山嘅比賽呢都轉咗做 virtual 嘅形式進行啊！即係喺指定日子之內出發，用電話或者 GPS 手錶呢就記錄低條路線啦。沿途呢就仲需要喺指定嘅地方打卡喎，然後將路線嘅記錄啊同埋啲打卡相片呢 upload 上去官方嘅網站。咁呢個比賽呢，一共有7個打卡位嘅，大會唔講，平時呢都未必會留意到呢啲咁嘅位置啊。其實除咗指定嘅官方打卡位啦，一路上呢都仲有好多特色嘅打卡位係不容錯過嘅喎。一陣呢條片呢就會將成條路線嘅景呢數晒俾大家聽，大家唔好行開啦。9點半出發咯！我哋第一個點呢，就係要喺一個茶座就去打卡嘅。打完卡，對時係起行。當然啦，大家唔比賽的話呢，都可以 skip 咗呢個茶座嘅，直接喺富安花園嗰度出發。起步冇耐呢，就見到山界 KOL VL 隊長就經過我啦。冇錯，當日佢都有玩呢個比賽㗎。不過呢，佢就比賽毛一支箭呢，咁就飆咗去啦。我就係郊遊毛嘅啫。佢個 YouTube channel 呢都有介紹呢個比賽嘅路線嘅。梅子林路呢係一條石屎馬路嘅，呢一段呢可能行起上嚟會比較悶，但係呢，我哋以前呢踩單車呢要練斜路呢都會特登嚟呢度練車嘅，好似之前我要上台灣去武嶺咁樣，都係喺呢一度呢來回咁踩6-7轉啊咁樣呢喺度練氣嘅。咁當大家見到第4個涼亭嗰陣呢，就已經到頂噶啦，會轉入去梅子林村。跟住呢，我哋開始進入呢條小路啦。小路嘅左邊呢，就係條河，右邊見到嘅村屋呢，就係梅子林村。行大約呢10分鐘左右呢，就會見到第2個官方指定嘅打卡位啦。打完卡呢，就繼續進發，會踏上呢條茅坪古道，由石頭砌成。呢段路呢，係緩緩上斜，都係樹林景色，唔難行嘅。中途呢，都有2個非官方嘅打卡位出現，就係眼前呢間荒廢咗嘅茅坪新屋，同埋再前少少嘅劉氏宗祠。當大家見到石橋之後呢，向右邊就上黃竹山，冇耐呢，就可以去到第2個官方嘅打卡位黃竹山石磨啦。嚟緊呢一段路呢，就比較崎嶇啊，路呢就比較窄，途中呢有好多冧咗嘅樹木喎，大家呢就要跨過去啦，或者捐過去，一唔小心呢就會
經中咗頭獎啦。呢段路咧，其中一個非官方嘅打卡位咧，就係呢條廢村啦。嗱，見到咁多間屋喺度咧，舊時咧應該幾多人住喺度嘅。呢度咧都有少少盜墓者羅拉嘅氣氛喎。可能因為打風嘅關係啦，之後再行呢條路咧，都發現咧冧嘅樹咧係多咗嘅。咁呢條路咧全程就上斜嘅，石級咧就唔算好大，唔算好辛苦嘅啫。但可能呢條路咧因為樹林比較多啦，條路咧就比較多青苔，會有啲跣嘅，大家要小心啊！到頂咧就會連接麥理浩徑嘅第4段，條路咧就突然間闊咗好多啊！我哋先向右邊行去打醒油坳，就揾第3個嘅官方打卡位。打完卡之後咧，就要向原路翻落去啦，因為要逆行第4段嘅麥理浩徑啊，就去岸平大金鐘。其實咧，麥徑政府已經咧將條路整得好靚噶啦，加上咧一路都係落斜，所以呢段路咧嚟緊都唔算難行嘅。大約咧就用咗半個鐘落山啦，就會嚟到咧一個平原。咁呢度咧就叫茅坪啦。以前呢度有一個好出名嘅景點，而家冇咗噶啦。呢個景點咧就係咧向住呢個左邊嘅方向入咗呢個平原啦。過咗嘅休息亭後邊有一條小路入去嘅。嗱，咁我哋就見到呢個茅坪藤黃啦。第一次咧見呢棵藤黃咧，真係覺得好靚啊！因為佢好大，好有氣勢，樹藤嗰種扭紋嘅方法咧，好有美感啊！只可惜咧，後嚟唔知邊個衰人咧喺2023年咧鋸斷咗呢棵藤黃，10幾條枝幹咧就全數被鋸斷啊！新聞仲用經脈盡斷嚟形容啊！真係唔知邊個咁大仇口啦！依家我哋只可以睇片嚟感受下藤黃嘅氣勢啊！咁大家喺茅坪休息完之後咧，就可以沿指示牌嘅方向向昂坪嗰邊出發啦。呢段路咧就又要上山啊，但唔難嘅。大家上還上喎，唔好只係一味耷低頭咁樣行樓梯啊！得閒咧就望下後邊啦，因為咧後邊嘅景色咧係可以望到西貢嘅靚海景嘅。呢個都係一個打卡位嚟噶。由藤黃咧就行多半個鐘頭左右咧，就可以嚟到岸平高原啦。呢度咧就係官方打卡位。嗱，大家見到咧好高嗰座山咧就係大金鐘啦。打完卡之後咧就唔好心急起行喎，向右行咧又係一個好出名嘅打卡位。嗱，見到呢個西貢無敵海景，乜嘢辛苦都值啦。如果唔趕時間呢，大家喺度野餐都真係唔錯噶。呢度都係好出名玩滑翔傘噶喎。我哋都見到呢，有啲人喺度呢準備開傘，不過呢，我等唔到佢呢起飛嗰下啦。大金鐘呢睇落真係好斜啊，不過唔使驚，我哋只係向山下邊經過。跟住落嚟咧，都係落山為主啦，風景其實都冇乜。大家落山叻嘅話咧，就可以加快腳程追翻啲時間。嗱，去到呢個路口位，見到呢個亭咧，就係叫恒安亭。我哋咧就要同麥理浩徑講拜拜啦。我哋會繼續向恒安村嘅方向咧，就轉行呢個馬鞍山郊遊徑，一直咧就去到馬鞍山嘅郊野公園。大家咧有需要去廁所咧，都可以嚟呢度嘅喎。冇嘅話咧，就可以喺馬路嘅左手邊呢邊可以揾到有條樓梯上山，就去揾下一個打卡位青蛙石。呢段樓梯咧就唔使上好多，好快到頂嘅咋。之後都係一啲小徑啦，景觀咧好開揚噶。去到青蛙石之前呢，其實呢度都有一個非官方嘅打卡位喎。嗱，就係呢一度啦，差唔多接近完㗎啦，已經行咗差唔多13K 㗎啦。呢個應該係最後一個頂啦。嗱，呢支呢，就唔知係咪有人喺度嘅自製標光柱啊，真係好似一條標光柱，但係唔係正式㗎啦。咁可以見到靚沙田景，我都係第一次嚟。咁呢，嗱，大家見唔見到我哋呢，仲會一直向前行，向去嗰邊行。去揾隻青蛙石，係啊，因為青梅竹馬啊嘛。咁但係其實咧，你望到咧呢一度咧個景色咧，
好遼闊。呢個360度環俾大家睇下，真係其實係好靚嘅。哇！然之後呢，嗰邊呢就見到有係啊，然之後嗱又翻嚟呢個位又靚嗱，呢個位又靚，呢個位又靚，真係度度都係打卡位啊！繼續向前行，山徑呢就開始唔算清楚啦。不過有心人呢就綁咗啲絲帶喺度，大家跟住行呢就唔會走失嘅啦。當大家呢見到一塊好薄嘅石頭喺前邊，其實呢塊就係青蛙石啦。咩話？唔似青蛙？當然啦，呢一個係青蛙嘅背脊。嗱，兜條路行喺另一邊睇呢，就似噶啦。呢個呢，就係第6個官方嘅打卡位啦，影張相先。嚟到青蛙石呢，已經係行程嘅尾聲啦，之後都係落山嘅。呢條山徑呢，就會較為崎嶇，而且多沙石就易跣腳，大家呢，就要小心啲啲啦。當見翻條石屎路呢，就代表好快就已經可以完成噶啦。嗰時呢，我哋呢就仲要翻起點再打多次卡，但係大家郊遊的話呢，就可以 skip 咗呢一段啦。終於完成咗呢個青梅竹馬嘅比賽 function 啦！咁我今日呢，其實就完全呢係一個 hea 遊模嚟嘅啫，喺度沿途影下相啊、拍下片咁樣。我啲朋友呢，就呢，如果比賽模呢，就2個幾3個鐘頭呢，就已經呢完成晒。咁我用呢幾多時間去完成呢？係用咗5個鐘嘅，睇唔睇到啊？真係5個鐘。咁一共呢，其實呢一度呢就行咗呢，佢就話 check 到條 route 就係15K， 因為點解呢？我中間呢，因為走圍走啊，去影相啊，咁樣就行多咗少少路嘅。其實 skip 咗鞍山茶座一段路呢，應該可以減少多1公里嘅。呢度啲路呢，大部分都係鋪得幾靚嘅行山路徑，唔算太難。比較小心呢，就係要喺黃竹洋古道一段啦，係多咗冧嘅樹嘅，有時呢，仲會令到條路呢唔多清晰添。仲有呢，就係由青蛙石落山嗰條路呢，都係比較斜同埋跣嘅，要小心啊！同埋想講呢，冇咗藤黃呢，真係啊幾可惜嘅，所以希望呢，大家行山嗰陣呢，都要愛惜自然啦。再次不厭其煩講多次啦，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條影片的話呢，就記得 like 同埋 share 呢條影片啦，最緊要就係訂閱我呢條 channel 啦。咁下次再見，拜拜。